呢個配比蒸出嚟嘅南瓜馬拉糕，全程唔需要手黐麵粉，都唔使用到泡打粉，只需要撩一撩就可以輕鬆搞掂。蓬鬆香軟得嚟又有啲嚼頭，每一啖落去都有淡淡嘅南瓜清香，真係好正㗎。家庭版詳細做法同配比分享俾你哋，鍾意嘅姊妹們收藏起身慢慢睇啦。我呢度係200克批咗皮嘅南瓜，盡量買呢啲顏色深啲嘅老南瓜，加返120克嘅白砂糖，300毫升嘅清水，調果霜模式重複打佢2次，打成細膩嘅南瓜汁。200克普通中筋麵粉，即係平時我哋蒸包蒸饅頭用嘅麵粉，150克木薯澱粉，4克嘅內高糖酵母。反正你記住，只要糖量佔到麵粉總量嘅7%以上，我哋就需要用到呢啲內高糖高活性嘅酵母。如果唔係會影響發酵㗎。木薯澱粉都係喎，唔好買錯。你買到品質差嗰啲好易翻車㗎。我用開白沙呢個，佢就係得純木薯澱粉嘅啫，一包係1斤裝嘅。平時我哋整粉果啊、芋圓啊、廚房埋芡啊，好多時候都用得到佢㗎。家下我將佢掛喺左下角嘅小黃車，佢有埋呢個專用酵母嘅選項㗎啦。有需要嘅姊妹們可以點入去睇一睇。倒入400毫升過濾好嘅南瓜汁，啲粉未打濕之前呢，冇咁容易推開㗎，唔使懷疑，都唔好另外加水，好快佢就會攪拌到咁樣絲滑嘅狀態㗎啦。揾支牙籤喺佢2倍高嘅位置做返個記號，冚蓋等佢室溫發酵，加下啲天時，我呢度係發酵咗大概50分鐘。發酵好之後，加返15克嘅粟米油，重新攪拌排氣，攪拌到發酵之前咁上下嘅高度就差唔多啦。蒸盤嘅底部同四周掃一層薄油，防止黐底，盡量唔好用太薄嘅蒸盤，如果唔係下邊受熱太快嘅話呢，好容易蒸出布丁層㗎。攞高少少倒入啲粉漿，輕輕揼佢幾下，揼出中間嘅大氣泡。凍水上鑊，冚蓋等佢稍為醒發5到8分鐘，再開火嚟蒸，全程大火蒸佢25到30分鐘，關火再焗多佢5分鐘，咁就大功告成㗎啦。唔辣手嗰陣時，表面可以掃一層薄油，防止風乾，咁樣蒸出嚟底糕非常之蓬鬆香軟㗎。改刀切成自己鍾意嘅大細，用南瓜蒸出嚟嘅馬拉糕，唔單止個色水好睇，關鍵係食起身仲有南瓜嘅清香，真係好正㗎。講得咁詳細都睇到呢度咯，點個讚鼓勵下，你都嚟試下啦。評論區等你嚟交功課。